好，大家好，今日6月15號星期一嘅凌晨，唔係星期二啦，真係快樂不知時日過。星期二嘅凌晨，有個 TV 同埋肥佬。我想捉你噶啦，不過你又改得快。大家好，我係思思。雖然做我哋嗰行冇公眾假期啊，但係由細到大開始咧，但凡有一日放假咧，唔知點解黐埋星期六日嗰啲就會亂鳩晒坑嘅。喂，我無論任何時候放2日假呢，我都覺得第二日係星期一嚟噶。但係其實做我哋嗰行係冇呢種感覺噶嘛，係因為身邊嘅人放假，搞到我哋好似覺得咧係咪星期日啊、星期一啊調轉晒咁樣。係啊，你講得啱啊，因為星期一係端午節啊嘛，所以咧你身邊嘅人放完之後咧，你硬係覺得咧第二日係星期一啊嘛。喂，你啱啱呢一句同我頭先之前嗰句係冇分別噶喎，你只係重新組織過一次啫喎，你又再講出嚟啊？唔係啊嘛，肥佬你。我諗住當清楚啲啊嘛。我講得唔清楚咩？你講得清楚啲咩？作死你！唔係，你清楚啲。你唔好又喺度水啲老友啦！上次咩首本名曲個死都唔認，人哋有手指嘅，捽翻前面聽到你講錯噶啦。喂，我捽翻前邊聽呢，我都係聽到首本名曲喎，冇講錯噶。啱噶啦，你可以做官噶啦，依家唔好做呢啲啦。喂，好啦，入正題啦。嗱，我講明先吓，今日呢條片啊，肥佬啊做 host 嘅，我冇乜準備嘅，係肥佬啱啱 send 俾我睇嘅咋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原本諗住講另外一樣嘢嘅。咁使唔使講俾老友聽你原本想講乜啦？梗係講啦，廣告啊。古老闆同193。點止古老闆成193啊？成對 Error 加埋雪啊！嗰個聽你講呢，好大 project 啊，我哋留翻遲啲先講。咪係咯，原本做晒功課諗住講呢個大 project 噶嘛，跟住你同我講話唔好啊，呢啲新鮮料講呢啲嘢先喎。好啦，走啦就你啦，嗱我唔睇波就你啊，講明先啊。哇，你咁樣講，到時啲老友柴我台喎。唔係啊，我就你，因為今晚啲波唔好睇啊，就算夜晚嗰場西班牙我都唔中意。喂，我係話你唔講廣告呢，就講我嗰啲呢，我驚啲老友唔中意聽喎。咁你講得好聽啲，加啲個人感情落去，將你嘅自身經歷放埋落去，咁啊自然會好聽噶啦。喂，好唔好聽呢？等老友留意睇下佢哋嘅反應啦。第一單想講呢，就係大陸啲傳媒啊，好多間呢都有報呢單咁嘅新聞啊，就話王菲呢冒住生命危險為謝霆鋒生咗個仔啊，連體重都有噶，話3.8公斤啊。跟住呢，阿謝霆鋒呢望到之後呢，淚流滿面咁樣講啊，我終於有一個完整嘅家庭啊！即係阿婆睇風心啊，噏得你就噏啊！大陸嗰啲網真係笑撚死人啊！你唔好信，睇咁多人都蠢好多啊！喂，但係呢單嘢呢，就有張相嘅，醫院嗰度呢，就有個孕婦呢瞓咗喺張床度，跟住個醫護人員呢，抱個 BB 埋去俾佢睇啊！喂，你話嗰張係相嚟嘅喎，唔係片嚟嘅喎，人哋抱埋去俾佢睇，你見到成個動作你描述到？哦，唔係，係個 BB 呢瞓咗喺大人側邊。所以話你零舍誇張啊！為咗講得好聽啲，加鹽加醋。你又話要加多啲感情落去嘅？我話叫你加翻啲自身嘅經歷嘅放埋落去，做下分享咁樣。嗱，我一定冇生過仔㗎，冇自身經歷㗎。你會唔會後生嘅時候周圍播種生嘅你都唔知啊？喺街見到啲肥仔好似你嘅樣，好親切係嘛？肥仔乜？豆油茶屎忽。喂，你細個學埋呢啲咁樣嘅嘢㗎？你唔係冇聽過嘛？你唔係香港讀書㗎？你九龍讀書聽過㗎喎？我喺新界讀書，我真係冇聽過，你都黐線嘅。咁唔怪之啦，捉蟲就乜乜啦。玩捉蟲啊！好啦，快啲繼續講啦。咁啊，講翻嗰張相先啦。根本成張相都好朦嘅，完全睇唔到個女人咧究竟係點嘅樣啊！但係咧嗰個 caption 就話咧，嗰個孕婦咧就叫王菲，咁啊生咗個仔咁樣。其實中國10幾億人口，有個女人叫王菲生個細路，個老豆叫霆鋒，有幾奇啫？唔好咁啦，仲離譜過以前便利。喂，其實咧港姐都有個叫王菲喎，會唔會咧佢揾個男朋友咧叫謝霆鋒咧？咁咪點咯？啊！你又係將我講嗰啲嘢重新講多次喎？去砵蘭街都有2個王菲喎，仲有4個霆鋒添喎，黐埋好冇啊？你度黐黐地嘅。哇！你今日好 high 喎，你都黐線。唔使我做準備嘅，零舍 high 噶嘛。嗱，大家老友，如果以後都係想我繼續咁 high 嘅話咧，咁我以後都唔做功課噶啦。哇！肥佬做晒。喂，法官大人，我反對。戇居啊，炒晒法官好耐啦。快啲啦，講下單啦。未講完啊，咁呢單嘢咧，你自己聽落去信唔信啦？我梗係信啦，咁多霆鋒，咁多王菲。你信啫，但係好多網友都唔信啊，話呢單嘢咧根本係吹水啊。喂，用下個腦都知吹水啦。我哋識嗰個王菲51歲噶啦。喂，你啊女人啦，51歲生仔容唔容易㗎？嗱，作為我呢個女人咧，唔好講51歲啦，就算21歲我都唔會生啦，梗係難啦。
陰我你個死肥佬，撐我有咩你啊？喂，其實咧女人有更年期㗎，去到51歲咧可以生到 BB 嘅機會咧唔係冇，但係真係好難㗎。你唔好性騷擾我啊！話俾你聽，麻甩佬同我講更年期，你食懵咗你啊？喂，好多婦科醫生都係男人嚟㗎。我話俾你聽啊，我過幾年中燥啊，你小心啲啊！咁啊，繼續講翻啲疑點先啦。其中有一樣，哇！你笑得好衰。其中有一樣嘢咧，就話霆鋒啊，我終於都有個完整嘅家庭。喂，佢同王菲其實未結婚㗎喎。乜嘢啊？佢感觸啫嘛，佢講翻阿拉姑啊、四哥同阿婷婷啫嘛，你黐線嘅。咁你咁樣解釋又啱。喂，大陸咧，如果你未登記結婚咧，藝人係咁樣嘅話咧，咁啊真係做咗個壞榜樣啦，可能好大嘅後果喎。我覺得霆鋒就唔會咯。嗱，好嘢啊，福爾摩斯試出招嚟㗎。喂，仲有喎，佢兩個嘅一舉一動啊，即係行出街咧拖手嗰啲咧，全部都俾人影晒相㗎喎。如果王菲係大肚，喂，佢要陀10個月㗎喎，點會冇人影到啊？嗱，肥佬啊，咁我又唔同意喎。你喺大陸咁大咧，好多人真係影唔到㗎喎。更何況我哋不嬲都知啊，王菲咧深居簡出㗎嘛，佢點會出嚟嘅啫？喂，佢陀 B 嘅話，一定要去產檢㗎嘛，唔通喺屋企做晒啊？你黐線啊！嗰個王菲啊，冇講話佢去醫院產檢清場冇人知啊。就算佢叫埋個產科醫生啊、婦科醫生嚟佢屋企產檢都仲得啦。佢上嗰個綜藝節目，好似話8000萬㗎喎，你有冇聽過呢單嘢啊？我就冇去研究佢嘅身價。咁你講到咁巴閉，但係佢喺醫院嘅相咧又俾人影到喎，咁係真係自相矛盾。喂，你望真啲嗰張相有冇王菲個樣先？就算真係王菲個樣啊，都可以係 P 圖嘅啫嘛，肥佬啊，醒少少。所以睇翻現有證據咧，我覺得呢單嘢係假嘅。同埋咧，呢單嘅新聞啊，係一間唔係好大嘅媒體爆出啊，仲話獨家猛料添啊。咁你信唔信啊？嗱，猛料就係真噶啦，不過你仲喺度問我信唔信？擺到明係流噶啦，唔好再問好唔好啊？喂，好啦，咁講下一單啦。得啦，你唔使向過嚟啦，我見到啦，霆鋒啊嘛，宇宙最強啊嘛。係啊，前日佢兩個咧去咗上海啊，出席呢個電影《怒火》嘅發佈會啊。哦，導演嗰套遺作啊嘛。係啊，呢套戲係陳木勝導演最後一套戲㗎。當其時工作人員啊就擺一張導演凳喺台上啊，代表阿陳木勝導演仲喺度啊。嗱，唔經唔過，導演走9個幾月㗎啦，呢套戲終於上畫啦，真係千呼萬喚啊！好多演員咧同阿陳木勝導演關係都好好㗎。霆鋒同埋宇宙最強咧見到張空凳嘅時候咧，即時有反應啊，對眼紅晒，跟住就轉身啊。好多發相咧，尤其是內地嘅行家影咗出嚟咧，見到佢兩個演員咧都眼濕濕咁樣啊，係咪喊都唔知啊？其實即時係擰轉背，擰唔翻過嚟啊。後來司儀咧就遞啲紙巾俾佢哋啊，抹咗眼淚之後咧，先至可以擰翻轉頭啫。梗係啦，佢哋之前合作過噶嘛，尤其是霆鋒啊，好似合作過咩男兒本色啊、少林寺嗰啲噶嘛。仲有特警新人類咧。啊，係啊，呢套好出名啊！甄子丹同阿導演識得仲耐添，佢哋喺20年前啊已經合作拍呢個《洪熙官》啊同埋《精武門》啊。哦，電視台嗰陣啊嘛。係啊，嗰陣時喺亞視已經合作噶啦，直至到今個電影《怒火》咧就係佢哋第3部合作，估唔到係最後一次啦。唉，其實做得演員都係性情中人，演員喺片場同邊個合作得最多啊？除咗演員同演員之間嘅話，就係同導演噶啦。如果導演係有心嘅、有料嘅，啲演員啊同佢嘅關係更加密切添啊。尤其是陳木勝導演走咗之後咧，好多演員都講翻佢生前係幾好啊。係㗎，好多演員都話咧同導演溝通得好好㗎，佢嘅人品又好好喎，所以大家都希望咧再次同佢合作㗎。唔緊要啦，總之一切在心中啦。咁套戲嚟緊香港都會上嘅，大家有興趣入場睇下啦。好，肥佬講第3單啦，好冇？喂，你最中意嘅胡定欣啊，事後啊就拍呢個。有我最中意，你好似百佳揀橙咁樣喎，簡直冇人要啲黑晒俾我話我最中意喎。你不如邊度膠袋袋埋抌落我車度笨。喂，係咪你俾錢先？你唔好駁嘴啦！你講胡定欣咪胡定欣咯，又話我最中意。喂，啲老友聽到你最中意先有興趣去聽噶嘛。總之咧，佢而家咧咁你不如講翻林亞詩算啦。林亞詩點啊最近？我最中意喎。嗱，仲唔係你最中意？咁你關注咗佢啦，突然之間又提起佢啦。總之早2日咧，林亞詩係出咗嚟嘅，就話大家信佢就信佢。我唔想知啊！你講翻胡定欣啦，求下你啦，肥佬。阿胡定欣點啊？佢做咗邊個老母啊？做咗方力申嘅老母繼母啊！唉，我講啦，嗰套嘢係咩劇啊？你講埋先啦，名都唔俾人講。唔知咩廉政追擊嗰啲係嘛？係咁上下啦，好多呢啲名嘅。嗱，好似電視台咧鬧雙胞胎㗎吓，邵氏有一套，跟住大台又好似有一套廉政題材嘅戲，唔知點分啊？咩廉政行動 XX 年嗰啲嘛？我唔知啊，我冇睇開啊。你冇睇開啊？我冇睇埋咯。喂，我唔識笑啊，你不如繼續講落去啦。真係。頭先你都講咗啦，呢套戲有個賣點啊，就話胡定欣啊係啊方力申個繼母啊。
佢哋有冇感情嘅先？會唔會產生一段不倫戀嘅先？嗱，我成日好想知道咧，佢做得個繼母嘅話，咁邊個做個老豆咧？咁個方力申個老豆會唔會係石修咧？喂，可能好大機會啊！你諗下啦，生得方力申咁大個出嚟喎，唔通係阿 Bosco 咩？阿 Bosco 好似唔知做個細佬定做個哥嘛，係嘛？做佢細佬啊！方力申41歲，胡定欣39歲，細佢2年做個繼母啊！佢仲做埋 Bosco 嘅家姐喎。係啊 Bosco 啊40歲，即係咧3個之中最細係胡定欣，但係咧仲做埋啲咁嘅角色喎。哇！呢套戲啲選角已經夠亂噶啦，佢仲唔止啊，佢仲玩埋咧我哋黐黐啊，我哋嗰啲嘢啊。係啊，戲裡面嘅蔡潔咧就係中意阿胡定欣噶。啊，老實講啊，胡定欣就未必似嘅，不過蔡潔咧啲戲真係幾似嘅，我都幾想睇下。咁你想睇蔡潔同邊個輸輸啊？其實蔡潔打邊個唔係問題啊，最緊要啲情節係咪好牽強啊嘛？有時大台啲劇咧，嗱我唔知呢套算唔算啦，但係佢哋有時寫啲 member 咧寫到好嘔心㗎。我記得以前咧妙手仁心嘅時候咧，佢寫阿嬌咧，我都唔係好中意嘅。妙手仁心嗰個阿嬌咧，真係蘇永康啊！你要俾人知道先得噶嘛。雖然咧佢拍到蘇永康唔係好乸型啊，但係咧有時做呢啲咧，其實真係唔使咁樣描述法嘅。喂，頭先我哋講嗰個廉政追擊嘅人物關係呢，我即時就諗起啊泰國一套神劇啊，嗰個情節呢，差唔多係咁噶。咩㗎？嗱，套劇個名呢，我真係唔記得啦，我淨係知呢，戲裡面嘅老豆呢，就娶咗個年輕繼母翻嚟，跟住個仔呢，就中意咗個繼母喎。未完㗎，呢啲係普通情節嚟嘅啫嘛。咁但係個繼母呢，其實係書書嚟嘅喎，中意女嘅喎。咁撚似呢套嘅？跟住個仔呢，係變性咧，走去追個繼母啊！咁阿方力申會唔會學埋佢㗎？抄埋佢㗎？我唔知啦，我淨係即刻就諗起呢套咁嘅泰國神劇啫。喂，好似喎，佢繼母咁後生，跟住繼母又做埋我哋 member。係啊，喂，如果咁樣去發展，就幾有創意喎。喂，肥佬啊，不如你嗱嗱聲 search 下嗰個泰國嘅劇名啊，我想知啊。嗱，你等等先啊，即刻揾。我睇見阿肥佬嘅手指撳落去又大隻喎，個 mon 又細喎。喂，手機係咁上緊㗎啦，撳下撳下嗱，用神劇泰國繼子變性，嗱輸入晒，即刻揾到啊！嗱，套劇咧個名叫《吹落的樹葉》，大家咧喺網上面咧就可以揾到㗎啦。呢套真係神劇啊！吹落的樹葉啊！喂，肥佬係真係嘅，你生日換個部電話啦，你用三星咧，嗰啲咩 Note 嗰啲咧，好大部嗰啲咧，嗰啲啱你用啊，但係 iPhone 真係唔啱你嘅。喂，但係我中意用蘋果啊嘛。喂，但係你中意還中意啊嘛，肚腩都難減啦，你手指仲難減啊。喂，我想補多句啫，頭先講套神劇咧，到最後尾咧反高潮啊，個老豆咧迷上咗變性嘅仔啊。唉，仆街啊！呢啲戲真係唔好睇啦，嘥氣啦！你用電視睇就嘥電，你用手機睇就嘥數據。你有數據嘅話，不如睇埋我哋廣告算撚數啦。哇！你好似想收兵咯喎。收得噶啦，戇居啊！我係觀音，我唔收兵啊！唉，快啲啊！有咩講啊？冇啊，收兵啊！係俾你收啦，俾你收啦。嗱，各位唔關我事啊！今日所有功課係肥佬做噶，我係插科打諢講閒話噶咋。哇！你真係出賣我。咁大家記得訂閱、留言、讚好，有時間有數據睇埋啲廣告，冇時間啊唔好算數，轉頭再睇。如果俾我知道你哋睇嗰度吹落的樹葉都唔同我睇廣告，我真係嬲你哋噶。咁啊，睇完泰國神劇再睇廣告啦。你黐線，你而家睇完我哋廣告先睇泰國神劇啦，係嘛？啱啱啊！好啦好啦，萬一有數據冇電咁咪死火。好啦好啦，唔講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